終於嚟到呢間東亞餐室，呢個係舊鋪位置，新鋪轉咗嚟呢個位，喺同一條街行入去就係㗎啦。東亞餐室係1939年開張，又嗌咗個例牌海南凍咖啡，仲有2隻滾水蛋，不過要自己剝殼嘅。打完2隻蛋出嚟，已經撈嗰啲胡椒粉啊、豉油啊，而家要盡情破壞佢。唉，咁好彩漏咗我單，吹咗2次，等咗20分鐘，呢件咁嘅薄薄多士先嚟，顯到非常之薄，2塊薄薄入邊就夾咗牛油同咖椰。真係估唔到一份咁細嘅多士都可以分成8件。好香橙烤味嘅多士，塊都學到好脆。海南咖啡都唔錯，起碼唔遲。好靚啊！呢條路好有歐陸風情，有啲露天茶座，不過出邊好熱啊，30幾度啊！好熱啊！今日大家好，我而家行緊去新加坡嘅熱帶雨林。唔好講咁多，幫襯下個廁所先。哇！連個廁所都好熱帶雨林 feel 喎，好似露天咁樣。呢座 Rainforest Asia 係新加坡第5座嘅動物園，佢喺今年3月先開張嘅啫。連埋呢一座，我就總共去咗佢哋4座動物園，剩低一間係 Bird Paradise。由於本人對觀鳥嘅興趣不大，唔係冇興趣，直頭唔識添啊，所以呢個 Bird Paradise 都唔打算去㗎啦。又有無窮無盡嘅樓梯要行啊！哇，真係超熱。而家好似去咗小學旅行嗰啲咩自然教育徑啊，又要入下草叢啊，爬下山間石間啊，俾200幾蚊入場就係睇呢啲嘢㗎啦。而家要攀山涉水啊，隨時跌咗落水。好驚啊！一不留神就會跌咗落水啦，做咗隻落湯雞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，安全到噃！嗱，而家行緊獨木橋啦，真係危險動作嚟㗎。又有樓梯，救命啊！下邊又係一座馬騮山啊！星星都怕晒啊，要躲喺陰涼處。只要加錢就可以參加呢啲攀石活動。唉，今鋪真係燒雞翼，我中意食，聞到啲燶味啊！沿途都有好多呢啲小食站可以補充水分，廁所都好易揾到嘅。
好彩而家都有啲樹蔭遮住嚟行下，唔使暴曬。咦？莫非我會見到鹿仔？而家一隻動物都未見到喎。你哋匿埋咗喺邊啊？完全一隻動物都見唔到啊！可能而家太熱啦，動物都要匿埋唞暑啊！我而家行下行下都唔知自己行咗去邊啊，淨係知自己行咗好多梯級、好多斜路、好多天橋，但係就只係睇到一兩隻動物。爽喎，噴啲霧氣出嚟降下溫，住到車轉嚟嗰度，好涼啊，好爽啊！涼涼先。馬來蠓你匿咗喺邊啊？喺下低，落去揾下你先。好咯，終於可以企喺瓦遮同度睇動物。呢度瞓咗隻肥豬仔啊！豬仔隻耳仔喐下喐下咁嘅，係咪想醒啊？定係你喺度收緊風啊？入咗嚟呢度之後咧，我就不斷喺度行條呢度行呢度條啦，咁跟住呢度咧，之後咧再上去，又係橋，一路扮，唔知扮落去邊。我已經成半個鐘頭都喺度不斷行橋。不過呢個熱帶雨林有度好，佢唔係好多蚊啊！我記得上次去馬來西亞動物園呢，真係俾蚊針死啊！但係呢度我入咗嚟咁耐呢，都冇俾蚊針過，可能佢都做過一輪滅蚊功夫。呢棵就係可樹，上面有啲可豆嘅果實，但係睇個樣似謝咗。而家要勇闖鱷魚潭，嚟啦！哇，真係喐噶喎！準備跳落去餵鱷魚啦！條橋喐下都幾好玩嘅。而家淨係得我一個喺條橋上高，我就可以喺度跳喎。如果後邊有人呢，我就會俾佢鬧死啦。頭先我做咗個壞榜樣啊，細路仔唔好學啊！條橋一斷咗就做咗鱷魚晚餐噶啦。呢條沉底鱷都食到肥嘟嘟，好懷疑佢仲識唔識攻擊人。幾細心喎，有個頭插俾你插喺啲泥。今日遊客都係好少啊，都唔見有遊客參加呢啲戶外攀爬運動。呢兩位睇嚟都唔係遊客，係工作人員檢查緊設備。好啊，終於有陰涼位啦，暴曬咗成個幾兩個鐘喺出邊，好涼啊 ，feel 到有冷氣啊，想匿喺呢度唔出去啦。開窗啊，要乾淨啊！我從來都唔睇啊，最緊要有冷氣嘅啫。逢月餅積聚咗啲鐘以上，要滴水啊！好多貼紙啊！一打燈即刻變咗藍色，唔知佢會唔會躝上嚟嘅咧？條蛇喐啦，查實佢係咪可以躝過嚟我呢邊嘅咧？而家係冇玻璃分隔我兩啊，佢係咪準備飆過嚟我呢度啊？會唔會我講嘢嘈親佢咧？佢發緊脾氣咧？哇！呢條有啲難度喎，入唔入去好咧？攝咗入邊好險。好啦，照過啦。我都冇報嗰啲要錢嗰啲探險團啊，但係玩呢啲繩橋都已經夠晒驚險啦！死啦，有啲後悔入咗嚟添，而家唔上唔落，真係好難行啊！呢一條，唉，唔上唔落大劑，中伏啊，以身試伏啊！今次
唔影住我專心行埋呢條橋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會成個瞓低㗎啦。呢條仲恐怖過頭先嗰條吊橋啊！好難行啊！呢條繩橋一失重心啊，隨時瞓低啊！呢隻馬騮係我見過最有 fashion sense 嘅，佢頂灰色冷帽襯埋件灰色披肩，再配埋對紅 boot。今季嘅潮流大後非你莫屬啦！兩隻嘢，你幫我梳毛，我幫你梳毛。揾到老虎出沒啦！等咗你好耐啦。哦，Hello， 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大哥。好像你，第一次那麼近看。開頭乍眼睇以為呢隻係狐狸，後來查返字典先知道呢個英文字係柴狗咁解。小朋友可以一常喺叢林中玩彈網，仲可以上埋滑梯，但大前提係要唔畏高先。呢邊又係穿窿㗎，如果有啲細件嘢跌咗落去，冇得急㗎啦，冇人同你急㗎。太熱啦，要坐低食個飯，涼下冷氣先。嗌一個燒雞飯，有碗例湯嘅，仲有杯凍檸茶，夾埋19.9波子，係就係貴過出邊噶啦。不過冇辦法啦，入得嚟食嘢都係預咗俾佢湯。好甜啊！啲雞都好大嚿，好多肉。真係狂妄之災啊！幾大條蟒蛇，玩笨豬針㗎？唔係要我行咁多層上去啊！準備笨豬跳啦！真係要針買針啊！佢有減慢嘅速度嘅，唔會好似跳樓咁樣一嘢啊揼一聲跌咗落嚟。而家行返出去，準備離開呢個熱帶雨林。我成日話唔知自己行緊乜，都由12點半行到而家都差唔多5點啦。至於值唔值得嚟，推唔推介大家嚟呢個公園呢？好老實講，如果你係一心想嚟睇動物嘅，呢度嘅動物數量啊真係比較少嘅。我喺度步咗大半日，都只係睇到老虎、馬來貘、狐狸、猩猩，仲有鱷魚。有好多動物有動到個牌出嚟，但係就見唔到咯，匿埋咗。如果你係想睇多啲動物嘅，就直接去返新加坡動物園或者河川生態區，咁嗰度就有獅子、老虎、熊人、長頸鹿、大象、熊貓，嗰度啲動物會集中啲，容易揾啲，咁你睇都睇得開心啲嘅。呢個熱帶雨林你只能夠當佢係一條自然教育徑咁樣行。即係去模仿大自然啊，有好多河流啊、山澗啊、石梯啊，即係你喺呢度行就覺得自己好似行緊山咁。咁沿途就欣賞下啲花花草草各類型嘅石頭啊，有啲人工景咁樣，同埋各類型嘅動物都有少少俾你睇下。好熱啊，成身臭汗，而家要衝返去酒店度沖個涼先繼續行程。尾站係洞穴，呢個佈局係最好嘅，佢入邊有涼浸浸嘅冷氣。咁你可以過下冷河，唔使出去嗰陣成身臭汗。好，完成一個景點。夜晚百無聊賴，我就去咗克拉碼頭遊船河，成人飛每張28蚊波子，全程大概30分鐘。可惜當晚天公不造美，又閃電又落雨。
雨越落越大粒。其實我室內可以坐，唔使淋雨。我又懶又容易坐室外。新加坡嘅夜景真係好迷人，就算漫無目的喺條街度行，都覺得好寫意。今日行咗咁多路，返到酒店都等唔切上房，已經要飲杯冰凍嘅蜜雪冰城唞唞先啦。咁今集嘅新加坡之旅講住咁多先，下條片會盡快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